各位歡迎嚟到 Part Two。我發現啱啱想睇下仲有冇算啦。啱啱終於都開到啦，所以呢就拆咗一陣，用個啱啱拆呢個遙控嚟頂住先。如果各位觀眾睇到就得啦。哎呀，好難，即係呢，搣咗，同埋你睇下要幾多？1、2、3、4、6個，要攞粒電池架車，個遙控唔知，要注意翻啲啊，入緊，又跌咗陣，觀眾們等咗一下，哎呀！之後就呢一粒，我買嚟手啦，因為咧驚咧，如果呢個係8粒嘅話，我就要8粒，所以買咗10。如果呢個已經搞掂嘅話咧，就可以攞翻個螺絲批3蚊。